講寶馬7系嗰條片話我哋會換車，咁其實好多明察秋毫嘅觀眾咧已經估到會換咩車，冇錯就係Zeekr嘅009。咁呢部車今日終於等咗1個月鬆啲啦，就終於攞車啦。咁而家我老豆就喺架車度喺度接受緊 lecture， 點樣由一個會自動追台嘅收音機嘅寶馬跳到去又升降避震又呢樣嗰樣好高科技嘅車啊！咁祝我好運啦，因為今晚應該有排喺度慢慢喺度話，哎呀校鏡喺呢度校喺嗰度校。咁其實呢架車對於我哋可能後生啲嚟講咧，做話好複雜，但係對於老一輩嚟講咧，要操作佢咧，的確係需要啲時間去講解嘅。呢一部車咧，我哋買嘅版本嘅係4驅雙摩打嘅6座版，咁叫做而家香港買到頂版啦。咁貴唔算話好貴啦，講真，如果以性價比嚟講，我覺得係抵嘅。咁嗰隻灰綠色之後再配白孔，咁冇乜特別。遲啲用落再同大家彙報下呢一架車有咩 quirks and features， 用落嗰個觀感又如何？咁始終我屋企第一架電動車啦，咁所以大家都相對係好陌生對呢個 concept。咁但係買都買咗啦，咁睇下點啦。今日呢條片咧係一條試車片，但係不妨同大家講，我覺得今年2025年咧，我個人啦同埋我屋企周邊嘅嘢咧，都好似好多變動啊，或者一啲有少送舊迎新嘅感覺啦。咁我相信半年前有睇 Flat Out 嘅都知道，我屋企揸咗嗰架10年嘅寶馬7系。就賣鬼咗啦，咁都引起幾大嘅討論啦，亦都有好多善長人翁係諗住接收架車去收養佢。咁而家的而且確嗰架車係有一主好人家而家養緊佢嘅，咁亦都完成咗我好想碎念咗好多年想做嘅760試養。不過呢個side topic啦，陪伴咗我17年，差唔多18年嘅貴婦狗，早2個禮拜亦都油盡燈枯咁樣走咗啦。唔知會唔會養狗我唔知啊，但係車就已經換咗啦。咁就係我而家揸緊嘅呢一部 Zeekr 009。咁但係點解都揸咗成差唔多半年先出片咧？咁一嚟路遙知馬力，揸耐啲有翻咁上下米數同埋使用嘅經驗，先再同大家講下呢一架車嘅 feedback 啊嘛。咁呢架車大話依家落咗地差唔多半年啦，行咗6438公里，話多唔多，話少唔少，一句講晒係冇後悔嘅，又或者未後悔。咁呢條片咧係絕對冇錦龍或者 Zeekr 嘅 sponsor。而家嘅都市人買個拖板都要靚仔，幫架車充電嘅充電器梗係要翻咁上下靚仔啦，所以我就揀咗斯萊德嘅 Charge Pro 嚟幫呢個009叉電啦。你見唔見個外形纖巧唔壓定，其實係完全啱晒我屋企車房用嘅。咁其實呢一個咁嘅叉電器咧，佢仲有一個 RFID 嘅認證功能咧。其實對於我哋嚟講未必好有用，但係如果你係泊公共停車場或者村屋嘅話，呢個 RFID 嘅身份認證就非常之緊要啦。因為咁樣你就唔會俾隔離屋嘅陳生去白撞攞你啲電啊嘛。除此之外，呢部 Charge Pro 仲支援 WiFi 連接功能，佢仲有 WiFi 連接功能 ，set up 簡單，使用斯萊德電器嘅 eSetup 手機應用程式，簡單快捷就可以完成安裝配置，仲有機頂、機底、機背3種配線選項，接駁電位完全不受空間限制，可以滿足唔同嘅安裝需求。不過更重要嘅係呢一部機係支援7.4 kW 至到22 kW， 所以不論係 Zeekr 009插到11 kW， 又或者呢部前期款寶馬 iX1 可以食到22 kW， 呢個 Charge Pro 一樣可以令你嘅座駕叉電效能發揮得淋漓盡致。不過相比起叉電嘅絕對速度，我哋更在意嘅係安全，因為Schneider Charge Pro 佢內置咗 RDCDD 剩餘直流電偵測裝置，可以防漏電、防止 overload 嘅情況出現。當接地異常發生嘅時候，部機可以喺100毫秒之內自動斷電，有效隔絕風險，保障人車安全。
除此之外，佢仲符合 IP55防水防塵標準，所以不論你係室內用或者室外用，一樣咁安全。Schneider Charge Pro 依家喺經銷商、零售商、官方網店同埋 HK Tmall 都有得買㗎啦。不過記得喎，係香港行貨先有18個月原廠保養嘅。Schneider Charge Pro 電動車充電器連埋7米 Type 2充電線，包埋基本安裝，依家只需要7980蚊啫。頭10名顧客仲送你100蚊超市禮券。想知道更多，記得 WhatsApp 呢個電車車主專線啦。當其時咧，我老豆面臨住一個難題，就係究竟係應該唔要架 Macan 好啊，定係唔要架7系好咧？諗下，佢本來係想換7X 嘅，咁但係諗下架寶馬都揸咗咁多年啦，咁不如換架新啲嘅車啦。咁嗰陣我自己個人身份又幫 Zeekr 影咗7009嘅廠相，嗰次真係都揸咗2日，我就哇，架車好正，好靜，又舒服，音響又靚。咁之後我老豆咁吹水啊，開嚟睇下啦，咁我又問錦龍借咗架 Zeekr 俾佢翻屋企試一試。咁基本上兜咗2個鐘頭啦，即係試車，試佢平時會行嘅路，佢已經好滿意。咁基本上真係轉個筆頭咧，就已經第2日走咗落去太古城度簽咗架車翻嚟啦。嗰個 decision making 好快，我老豆其實買車咧，佢做決策係可以好快，變心亦都變得好快，對車嗰方面。咁所以呢架車由話心思思到真係買，可能係講緊係3至4日嘅情況嚟嘅。買翻嚟之後，我其實有樣嘢幾擔心嘅，就係驚我老豆唔識用呢架車啲功能，因為呢架車啲功能莫講話佢，我自己有時我都覺得咩嚟嘅，咩掣啊？呢度又話收買呢個 mon 度唔知邊度，我好怕呢樣嘢，就等於幫一個90幾歲阿婆買部 DVD 機，佢就會問你 fast forward 係邊個掣 ，pause 係邊個掣，換碟係邊個掣，咁但係冇計嘅，錢係佢俾嘅，係咪先？咁架車又去買咗翻嚟啦。咁交車嘅時候，我哋嗰日見到其實錦龍 showroom 係同一日應該係要交可能10架、8架、009嘅。基本上個 sales 好心機，極都好難真係講晒架車所有功能，但係都不得不讚佢哋嘅 sales 已經係盡咗能力去令我老豆可以有能力地揸翻呢架車翻屋企用到基本嘅功能。咁呢架車其實佢慢慢摸索落咧，其實我諗佢都掌握得7、7、8、8㗎呢啲功能，要用嘅嘢佢都掌握得到。學賴啦喺呢6個月嘅過程入面咧，呢架車係冇出過亂子嘅。咁但係咧，不論係我哋呢架009又好，甚至乎我哋問翻 Zeekr 嘅同事都好咧，佢哋都表示009其實嗰個故障率係好低，翻廠嘅次數係極少，即係冇乜投訴嘅，個用落都。咁我哋自己用咗咁耐啦，架車有咩 bug 啫？唔算話好多，算幾 refine 嘅啦。若果以而家時下嘅啲大陸電車嚟講，呢一架車其實喺我哋用咗呢6個月咧，係經歷咗2次嘅 update 嘅，一次小 update，一次大 update。小 update 嗰啲係小到都不值得提嘅。另一次大 update 我記得好似係7、8月左右啦。咁嗰個 update 咧比較重要嘅就係佢終於可以熄咗呢個 Lane Keep Assist， 係長期關閉狀態。咁喺 update 之前咧，好煩嘅，佢個 Lane Keep Assist 係長着每次着車你都要撳入個 menu，撳熄咗佢。若果唔係，基本上佢就長期處於一個幫你鬥軚嘅狀態，非常之討厭亦都係令我幾唔中意揸呢架車嘅原因之一。咁但係廠方有聆聽到用家嘅意見咧，所以呢個 update 先會有呢一個嘅功能出現。之後代理就話嚟緊個 update 就會支援呢個遙控泊車、褪前褪後呢啲咁樣嘅高科技啲嘅功能啦。當初就話唔知8、9月10月咁樣，而家拖到就係12月啦，都冇。咁唔知幾時會出現，不過都唔係好緊要。其實我哋都唔係好 care 呢啲咁樣嘅功能嘅。更重要嘅係，其實點解會買009咧？呢一個我可以用4個中文字嚟形容消費降級。須知道咧，我屋企咧就唔係好有錢嘅。當年買架寶馬7系都係因為有熱錢流入，係咪先？有做生意有 cash flow 咁你即係要有新錢你先可以買到新車啊嘛。咁講真，而家屋企人都退晒休啦，咁基本上都係食谷種咁樣。
咁梗係買架平少少嘅車啦，唔通仲使求幾嘢買架寶馬 i7咩？即係都唔 make sense 啊！其實009呢款車，我覺得係明星又好，做生意嘅都好，有啲貨嘅攞嚟接下仔女都好，呢架車其實係平替咗以前好貴嘅車可以，因為佢真係好打得。如果以70幾萬車嚟講緊呢架車6座版4驅頂級㗎啦，算喺香港。佢有嘅設備係即係以前可能你買嘅 S Class 都未必俾到你嘅嘢。雪櫃、彩電、大梳化呢個係大陸車媒同埋網友好中意講嗰3大法寶啊！而家大陸車呢架車有齊晒嘅，中間有個大電視啦，佢亦都有呢一個大梳化啦，有6張大梳化呢架車，咁之後仲有個雪櫃係可以去到負6度嘅。咁其實呢啲咁樣嘅法寶咧，以前喺歐洲車都唔一定有。咁啊，仲要有氣膽啦，仲要有600幾匹啦，咁啊0至100 4點幾秒啦。其實所有嘢都係堆得滿嘅，可以話買大包嘅，但係都幾大堆頭嘅一架車嚟嘅。咁但係大陸車永遠都有一樣嘢，都唔係話永遠嘅，仲偶有佳作啦。呢個算係其一啦。但係好多時就係堆得好滿料嗰啲車咧，係唔好揸唔好坐，實際用落個用戶體驗係唔好。咁但係009係恰巧相反，呢架車嘅用戶體驗係相當之良好，同埋係令人幾稱心滿意嘅。基本上個坐過009嘅都讚，都哇呢個嘢靜到一個點，快到一個點，舒服到一個點，係好少人投訴我基本上我車得嘅朋友啊、親戚啊，基本上個個都係讚，都話哇呢架車真係陸上行宮，好似哈爾移動城堡咁樣。喺條路度浮嘅間屋咁樣，咁啊係好犀利嘅。同埋呢架車嗰套音響好得，呢套雅馬哈嘅音響咧，只要你播放嘅音樂嘅 source 係靚，係真係好聲，係好夠力水，又好清，咁啊呢個係正嘅。咁啊，之後內籠嗰啲用料，其實我覺得佢會有啲位係 cheap 少少啦，咁但係。好多人都會話某七人車係咩工業垃圾啦，我自己都會咁講啦。咁但係呢架車，我覺得就算佢啲料 cheap 咧，都未到工業垃圾嘅級數。佢大部分你眼見嘅、手摸到嘅，都係一架高級歐洲車會有嘅質素俾你。你知道話呢啲 trim 會唔會係花里花碌啊？呢啲係見仁見智啦。我都覺得係可以平實少少嘅。咁但係若果以品味嚟講，我覺得 Sica 係唔差嘅。喺呢方面係做得到位嘅。北歐搞嗰啲設計中心啊、研發中心咧，對佢哋嘅品味嘅提升咧係有幫助嘅。咁至於你話呢架車用咗咁耐，最大嘅感受係咩咧？只可以話你會明點解呢架車喺香港咁好賣咯。用過你就知好。有好多人都會見到郭富城去攞架 Sica 就話，賣廣告咧，送俾佢點，但的而且確嗰架車真係有用。佢第3個定第4個女啊，出世嘅時候，佢都係攞架009去接。咁你可想而知，呢架車其實係佢哋 Sica 自己話齋啦，宜家宜商啦嚇。如果你商用嘅，即係商務用嘅，係亦都啱啦。家用嘅，好似我屋企咁樣用，亦都係適合嘅。不過好老實講，我揸呢架車嘅次數咧，一定冇我老豆揸得咁多啊！我揸得呢架車咧，我話你聽係點樣用咧，就攞嚟送機。呢架車我基本上次揸去。都係兩老就坐喺後面或者坐喺我隔離，咁樣之後就送佢哋去旅行啊，車佢哋去食飯啊，諸如此類。咁我真正要享用到佢嘅時間又唔算話好多，因為我自己唔係好中意揸咁大架車出街嘅。而好老實講，呢架車最大嘅缺點咧就係佢嘅體型。不論係自己屋企個車房個車位，甚至乎你去出街都好啦，你係要諗個度過。你係要諗我今日會唔會去太古城咧？太古城一定要泊星輝台嗰邊喎，唔可以泊地底嗰邊喎，因為佢會刮頂喎。而事實上呢架車我自己都刮過頂。因為買呢架車嘅時候一定要拎翻屋企試嘅原因咧，就係試個高度。呢架車佢有升降避震啦，佢降到最低係的而且確入到我屋企個停車場嘅。咁但係咧好死唔死咧，我老豆一次去旅行嘅時候，我拎咗呢架車嚟用，我褪車嘅時候就係入車房嗰個角度歪咗少少，
天花咧就揼咗啲啲落嚟，即係講緊可能係1-2寸內嘅 margin 嚟嘅啫。咁就已經刮到嗰個車頂啦。不過好彩咧，呢架車落地冇耐咧，我哋已經將呢架車包咗個瓦面嘅 PPF。咁啊，呢個唔係我嘅主意嚟㗎，呢個係我老豆嘅主意。呢架車係好神奇嘅，佢買咗之後咧，佢學人改車啊，學人睇下呢架車有咩可以玩下，有咩改啊、鍍膜啊、PPF 啊，呢啲咁嘅主意全部都係佢自己主動提供嘅。係佢話哇，你不如包 PPF，不如包瓦面啊，因為幾靚喎架車。咁我最尾就 line up 咗 Car Something， 用呢個 FameLab 嘅 PPF 去包呢架車啦。咁佢哋手勢真係一流，包得好貼服，好貼服。咁當然啦，都要拆翻咁上下多零件嘅。哇！咁快咧，屋企部009已經落咗地，差唔多2個月時間啦，行咗2800公里。咁啊，我老豆其實對呢架車咧一路都呵護有加嘅。趕咗我架 Echo 出車房之後，就塞呢架車入室內，再要笠多個冚。咁但係咁樣冚嚟冚去都唔係辦法㗎嘛，點都要有啲 paint protection 嘅方案嘅。咁其實喺買呢架車嘅時候咧，錦龍 showroom 咧當其時係一部 wrap 咗啞色 PPF 嘅009，佢嗰一見到已經一見鐘情啦，仲要係呢一隻咁樣嘅灰色。咁啊之後佢就一路喺屋企撳手機嘅時候咧，就成日都撳到嗰啲貼膜公司嘅廣告咧，成日想問：喂，呢間得唔得啊？呢間得唔得啊？咁講真啦，貼膜呢啲嘢咧，全香港幾百間貨比三家，梗係要㗎啦。咁但係再加上一架咁新嘅車咧，我哋決定都係揾翻我哋嘅好朋友 Car Something 去幫手。咁其實嚟到 Car Something 嘅時候，我真係再三問我老豆：你係咪真係要貼啞灰色先？咁始終啞色咧，我覺得係冇你 show 唔到嗰陣有嘅光亮啊，同埋貴車嗰種咁嘅氣場嘅。咁但係佢老人家中意冇計㗎啦。咁其實有咩方案咧？如果你哋要啞灰色嘅話，一係咧架車原裝就係啞灰色，再唔係咧就好似錦龍嗰架 demo car 又好，我哋而家嗰個做法都好，就係貼一個瓦面嘅 PPF。咁其實我個人嚟講咧，覺得如果你鍾情於瓦面 PPF 咧，呢一種玩法係好高性價比嘅。講緊當年郭文輝噴一架啞色嘅 Elgrand 可能都噴咗10零萬，咁但係而家講緊可能係幾萬蚊，你已經可以擁有到一架係好似 factory finish 咁樣嘅瓦面，同埋係可以保護到原本嗰陣另有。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做嘅方案啦，用嘅就係 FameLab 自己出嘅瓦面 PPF。咁其實你見到呢架車已經好似俾人拎咗個錦田劏開咁樣。咁但係其實呢個只係表面嘅事情啫。實際上係點解咧？因為始終呢架車咧好多啲小配件，好似呢個咁嘅門抽咁樣啦。嗱，佢擺呢度，佢呢個嘢咧，呢個門抽咧用過都知㗎啦。其實佢唔係撬得好開嘅，所以其實呢啲咁樣嘅邊位咧，係好難黐嘅。如果你唔拆嘅話。以我所知，代理嗰一架咧都係冇拆件嘅，咁for佢哋嘅 reason 啦。咁好似呢啲咁樣嘅位，其實如果你唔拆開佢嘅話，佢嗰啲邊位咧收得唔夠埋咧，好容易又撲翻出嚟啊，或者攝啲污糟嘢入去。咁其實到頭來咧，嗰個效果就一啲都唔靚。咁所以點解泵把又要拆，呢樣又要拆，嗰樣又要拆咧？就係咁嘅原因啦。而其實呢一架車最難黐咧，據坊間好多 rap 車鋪頭都同我哋講。就係佢個泵把，因為個泵把係有一條條間間一條條間。如果你唔拆佢出嚟，將佢個泵把兩件嘢分開咧，又係好難黐得埋嘅。咁所以係啦，呢一架車其實將會經歷一個幾大嘅 transformation。所謂大嘅 transformation， 我相信好多人都試過，就係 wrap 呢啲瓦面 PPF。咁係咯，期待成果啊！你見到啦，我哋呢架車其實係揀咗呢隻淺灰色，再加呢個白色嘅內籠。因為好多人都話哇，白色內籠好容易整污糟喎。咁其實冇計，白色內籠真係靚啲。黑色內籠唔係唔好，不過就沉實啲，好 dark 咯。咁既然以前嗰架寶馬7系都係淺色內籠，都用咗10幾年，唔算話好污糟。咁只要鏡石啲咧，都唔算話大問題嘅。不過每次我攞呢架車去用咧，我就話唔好整污糟啊，唔好整污糟啊，唔好整污糟啊，唔好整污糟啊。哇，心諗真係對我都冇咁鏡石啊。可想而知佢對呢架車係出奇地有愛嘅。真係唔知點解，佢以前對架寶馬都冇咁呵護備至。
可見呢架車係令佢哋都幾滿意啊，用落。其實當其時我哋買車嘅時候咧，Zeekr 已經係推出咗前驅版嘅009噶啦，由呢個雙腔嘅 Air Suspension 變咗做單腔嘅 Air Suspension 啦，冇咗電索門啦，同埋單摩打啦，仲好似少一兩樣嘢嘅，咁價錢就係平10萬，咁但係我基本上我都同佢哋講唔使睇嗰65萬，65萬嗰架其實基本上係出俾公司車用，如果私人用嘅老虎蟹都係直上4驅版，因為4驅版首先你 traction 好啲啊，馬力真係大一截啦，咁同埋變咗前驅，佢個 range 亦都唔係話好咗好多。買嗰個版本其實我覺得係即係公司車用途比較強啲咯。你話真係純享受嘅，一定係直上4驅6座。因為6座版咧，中排凳亦都係再闊啲嘅，咁後排嗰張凳亦都係闊落少少，因為佢最後排係而家預坐2個人，唔係3個人啊嘛。咁所以係啦，呢啲林林總總嘅改動咧，我覺得呢架車係真係冇買錯。嗱，呢一架車用落咧，其實大致上都幾滿意，不過有啲嘢真係要停低講，如果唔係咧，一路揸一路講有啲危險。但係佢個冷氣 panel 啊，呢架車咧係一粒實體冷氣掣都冇嘅，所有嘢都係靠個 mon 去控制嘅，包括你個出風口想掃邊度咧，都係好似 Tesla 咁樣，要揾隻手指係望住個 mon，指向邊個方位就指向邊度。咁呢樣嘢咧，再雪上加霜係咩咧？因為有時咧，如果你想去控制後面咧，你就要撳個箭嘴。好多時你撳入呢個界面，佢已經係去咗後排冷氣，而唔係前排冷氣。所以咧，校嚟校去咧，都好似點解校唔啱咁咧？就係咁嘅原因啊！呢個 mon 咧，整體嘅流暢程度 OK 嘅，冇出現過死機啊、freeze 咗嘅情況。即係如果以 bugs 嚟講，佢唔算多，不過就佢太依賴佢啦。冷氣其實即係最好係好似而家7X 咁樣有啲實體掣可以控制到，但可惜佢冇。不過基本上一個雪櫃啦、Apple CarPlay 啦、收音機啦、藍牙啦、Spotify 啦、導航啦、仲有呢個後排電視嘅開關，一啲凳嘅褪前褪後咧，全部都係靠呢個 mon 控制。咁所以你可以話佢係主宰住呢架車嘅命脈嘅。咁若果佢有 touch 有咩冬瓜豆腐黑咗 mon 撳唔到咧，可大鑊。咁但係叫做有幸就係，如果你要架車係揸到嘅、喐到嘅，咁呢度前面都仲有個細嘅電子標板喺度。咁個 layout 清晰嘅 ，graphic UI 嗰啲都係靚嘅。我覺得尚算滿意啦嚇。咁但係有樣嘢要投訴嘅，就係佢呢個原廠導航係好廢嘅，基本上係亂點一通啦，同埋個輸入咧亦都唔係咁 intuitive。咁所以其實一般嚟講，俾我用咧，我都會係用翻 Apple CarPlay 算啦。咁同埋佢嗰個智能語音功能咧 ，Hi Zeekr，Hey Zeekr， 9唔搭8嘅，叫極都唔應。咁所以又係冇乜用嘅呢個。呢個或者可能遲啲佢有呢個 update，佢會做好啲啦。但係喺呢一刻，佢呢個車機嘅系統咧，喺智能化方面咧係渣，真係渣。咁所以係咯，有辣有唔辣啦。如果你好着重呢啲咁嘅智能化乜咧，咁呢架車係看似有嗰啲嘢，但係未係好好用。咁至於你話咩智能輔助駕駛嘅話，我哋亦都係相對少用嘅。比較實在啲嘅係真係可能係個盲點輔助系統咯。咁大架車始終都會實有少盲點嘅。咁但係有嗰啲 blind spot assist 啊，咁就已經好好多啦。咁但係其實講到尾呢一架車買翻嚟，我相信不論係我屋企又好，郭富城又好，楊千嬅、古天樂，邊個都好，阿林子祥、葉倩文都有一架。佢哋買翻嚟最想坐，覺得最值回票價嘅，梗係唔係揸嗰個啦，梗係中排啦。有幾值回票價咧？我又同大家重溫多次。雖然我哋之前試車已經講過，但係呢架車70幾萬，我覺得有成40-50萬咧，都係喺呢個中排度嘅。咁呢一部係6座版啦，所以張凳係會比7座版再闊少少。多咗啲咩咧？其實呢個我唔係好記點開呢度。因為咧係張台，呢張台其實俾啲細路仔做補習補充練習係幾好嘅。有一次我
坐同時揸呢架車，因為我開個電腦出嚟做嘢咧，其實係唔會暈車浪嘅。咁説明咗兩樣嘢，第一張台係真係有啲用，第二呢架車嘅 ride quality 都相當之唔錯。仲有一個大電視啊，其實如果對比小鵬啊，就唔算話好大，但係就絕對夠睇㗎啦。咁啊，呢個 mon 可以控制到啲乜嘢咧？又可以睇到 YouTube、Disney Plus， 咁啊仲有 Prime Video 都得，又可以攞嚟影相，即係呢度有個鏡頭，可以開 zoom 啦，就可以睇到導航啦，可以做咗投屏啦，做到好多嘢嘅。咁但係咧要留意喎，呢一個 mon 咧，如果你就咁 default 咁樣去開咗條 YouTube 片啦，佢係用緊架車嘅 data 嘅。而每架009咧，每個月標準月費咧係包咗6GB 嘅 data。咁其實呢6GB嘅 data咧 suppose 係預你攞嚟做 software update 啊、遙距控制啊各樣那樣嘅啫。如果你一個唔覺意撳咗 flat out 嗰啲好長氣30幾分鐘啲片咧，好大機會取咗你嗰個月嘅 quota 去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要睇片咧，建議都係用翻 hotspot， 少少麻煩啦，但係我試過屋企未裝好叉電器嘅時候咧，嗰陣我揸咗呢架車去可能新鴻基啲場度等叉電啦，坐喺後面睇片咧，煲劇咧係一樂也，係真係嘆嘅。不過我想講呢架車用咗幾個月咧，我對於佢後排控制都唔係話好了如指掌嘅，因為始終我都唔係話好多時間係坐喺呢架車上面。咁佢有好多段按摩啦，好多段調校啦。之後你要將張凳褪到去最後，之後呢個腳托又放落嚟咧，其實全部都係要研究下嘅，因為真係好多功能，即係又冷暖又成。真係失色啲嘅係呢個手動簾，呢個手動簾咧，講真係有少少夠檔次啊！7X 都係電簾，呢個就係手動，有啲説不過去。同埋有樣嘢係需要適應下啦。如果第一次坐呢架車嘅人咧，就係佢嗰啲窗掣啊，天幕頂嗰個簾咧，全部都喺晒呢塊 panel 入面嘅 mon 度控制，就連呢個咁嘅呢個鐘啊、冷氣啊，都係喺呢啲咁樣嘅 mon 入面控制，係有少少古怪嘅，係有少少反傳統嘅。咁但係once 你知道咗係咁樣用嘅時候咧，都還可以嘅。咁啊，另一樣我比較中意呢架車嘅功能咧，不過其實又唔係成日用嘅咧，就係個雪櫃啊。呢個雪櫃咧，其實係幾勁嘅，佢可以最低支援到-6度，最高好似去到50度都得。咁意味住咩咧？你買個兩餸飯，你係可以擺落去助熱佢，唔會話降溫降得太犀利。咁若果相反，你買咗條雪條，買咗個雪米糍，嗰日我去咗AEON買包雞肉串燒嘅物體啦，嗰啲急凍嗰啲啊，擺落去，咁啊基本上去睇場戲啊、打場波咧，嗰啲嘢都仲係可以 keep 住凍。不過留意翻呢啲都係會食電嘅裝置嚟嘅，咁所以唔好成日開啊，冇乜事嘅話，如果唔係賺晒電啊。咁其實呢架車真心講啊，我係冇 show 嘅，俾你睇張凳。好快，你俾即係坐呢架車咧，係好似坐 business class 咁樣嘅。因為如果你唔係坐開 business class 嘅話，你突然間俾人 upgrade 咗上去咧，你係真係需要啲時間去摸索究竟咩 pose 先啱你。咁睇位呢啲嘢就梗係見仁見智啦，個個人都有唔同嘅癖好啦。咁我個人嚟講就比較中意躺平少少嘅。咁同我人生嘅座右銘一樣啦，都係趨向於呢個躺平嘅姿態。咁呢個未係最 fully flat 嘅狀態嚟嘅，因為其實再極致啲咧，係嗰張凳嗰個腿托都可以放埋落嚟。咁但係我由於冇除鞋啦，我費事整污咗架車俾我老豆鬧啦，咁所以咧都係咁樣算啦。咁anyway 你都明㗎啦，呢架車總之佢個後座真係舒服到一個點，都唔係話賣花讚花香，因為呢架車都唔係我買緊，即係都買咗翻嚟啦，係咪先？真係70幾萬。我帶翻到啦。不過係咁講啊，呢架車咧雖然中排係犀利，但係其實佢後排咧，若果以一架咁嘅七人車嚟講咧，係相當之舒服。咁啊，等我展示俾你哋睇下。同埋我幾欣賞佢係個安全帶係
內置咗喺張凳上面，咁你唔會戒頸。咁啊呢一個有啲細心嘅，同埋佢呢個第3排嘅摺疊咧，基本上係全電動㗎啦，撳一粒掣佢就會向前。咁有個唔好處就係，如果你真係好急好急，哎呀啲咖啡嚟緊抄牌，呢個會有啲哆慢嘅。咁啊之後又摺翻埋張凳。咦？嗱，你見到呢一個係一個 default 嘅 setting 啦，完全唔頂腳嚇，腳下面即係凳下面亦都有腳位係俾我去伸展嘅。咁啊之後又有杯架啦，亦都有冷氣嘅開關，亦都有一個 swing 嘅風口位啦，亦都有獨立嘅遮陽簾啦。同埋係有個 USB-C 插電位。我就記得我冇記錯咯，我就記得呢個車嘅後排係有 Type C 充電口嘅。咁其實講真算係咁樣噶啦，好過好多車嘅後排座位。咁呢張 sofa 亦都係相當之厚實啦。咁但係一張咁厚嘅 sofa 其實係雙面人嚟嘅。就係呢一架車咧個尾箱空間啊，同埋啲凳摺疊得唔係到話特別聰明或者特別靈活嘅。去尾箱睇下。嗱，雖然呢架車嗰個尾箱空間咧，其實唔算話好靈活運用嘅。咁大架車嚟講，真係一般般嘅啫。嗱，呢啲係6張凳都係摺起咗嘅情況下咁樣。啊，一個 Pelican 一個咁嘅雜物箱，基本上已經擺唔落噶啦。如果你話擺大篋嘅話咧，少少棘，但係反而去擺高爾夫球包咧，佢擺得好出色喎。我老豆試過，好似話擺到5套定6套杆嘅，係要咁樣打埋咁揼上去，咁啊擺得到。咁啊呢個係始料不及，因為擺行李佢係擺得渣嘅。因為我成日車佢哋去旅行，佢哋嗰啲 Rimowa 大嚿咁樣咧，就呢度踩一隻，嗰度又踩一隻。最乞人憎咧就係佢張凳啊，係咁樣高咗一級噶嘛，高咗一級咁樣咧就好唔好擺嘅。咁啊，再加上佢嗰啲咁樣 Nappa 皮咧，又細又滑喎。咁講真，好多時搬啲大嚿嘅嘢都唔敢一嘢車上去，所以都要買晒呢啲咩保護墊啊，一嚿二嚿咁樣去保護啲皮。如果你想操用呢架車咧，講真係會有少少硬住，唔係話好舒服，唔用得唔夠自在嘅。咁啊，同埋咧，我想講咧，我屋企啊，都頭先都有講到啦，就係因為屋企嗰個車房位咧樓底好矮嘅，咁再加上架車其實即係啱啱好塞得落嘅啫。每次開尾箱門咧，只可能開到咁多。咁咧有時我要攞嘢咧，我又要眼明手快咁樣撳停道門啦，等佢唔好撞牆啦。之後咧再咁樣咧去拎嘢，咁其實係幾唔方便下嘅。若果要成日offload 啲行李嘅話咧，呢一架車喺我屋企嘅使用場景咧係幾麻煩。咁但係冇計嘅，你不論係 Dancer 啲狗又好 ，Alufado 又好，呢個小鵬X9都好咧，其實價格都係有呢個問題。小鵬直係長到拍唔落我屋企嘅，Alfa 又好似高得滯，咁啊 Dancer 亦都好似係高得滯。正係因為呢架車有升降避震咧，佢先可以入得到我哋屋企。咁拎唔到行李呢個就係一個少少嘅 drawbacks 啦。咁我唔知對於幾多人嚟講呢一個會係一個常見嘅問題，但係的而且確咁大架車咁長嘅時候，你好多時拍得貼咧，你就要預咗開唔到尾門。咁呢個係有少少棘手嘅喺香港。咁但係你話泊車啊，扭軚方唔方便咧？我覺得其實尚算可以。呢架車始終四方方啦，佢冇一岩一忽無啦啦伸長咗少少嘅勢，其實佢真係一個好典型7人車嘅一個合體形狀。咁所以揸住佢唔算話好困難嘅。As long as 你唔好找屎去揾啲地獄停車場啊，一啲又矮又窄嘅停車場咧，呢架車喺香港用其實問題不算大。我試過最癲係拍石門嗰啲標位啊，前後都係4Van定 Alfa 嚟嘅，緊塞得落嘅啫。但係好彩呢架車個360鏡頭咧係足夠準確地俾我拍到入去。咁所以係咧，呢一架車其實用耐咗嗰個滿意程度都係高嘅。咁而開支咧，自從裝咗呢個斯萊德嘅充電器之後，可以用家用電去叉咧。其實每個月個開支咧都係講緊可能800-900蚊。
但係行到2-3千公里，咁所以其實係抵用嘅。咁當然啦，佢唔會係最慳電嘅電車，但係若果你要講一架5米幾長、3米軸距一架6座豪華 MPV 喺有車嘅世界，我諗你冇翻2蚊1公里，1.51公里你都唔使旨意。咁所以呢一架車喺使用成本上係低嘅，享受係高嘅，性價比亦都係高嘅。咁係啦 ，overall 呢架車暫時係滿意嘅。咁觀眾們，唔知你哋又係 Zeekr 009嘅用家咧？你喺物色一架7座 MPV 嘅時候，你有冇諗到佢啊？嚟話我哋知啊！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 就當然仲有撳埋個鐘仔添啦。喂，仲要記得 share 埋俾朋友喎。